大家好，又係我 Andy。今期節目同大家分享翻呢個筍盤啊，總價100萬就可以買到精裝3房海景單位啊，係啊，非常之抵啊，仲帶埋裝修啊，冇錯，而家就係我身處嘅樓盤嘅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泳池嘅位置。呢個樓盤係觀海200里，係萬科發展商嘅。係啊，睇翻我哋無遮擋嘅海景，對面就係橫琴。橫琴而家知道啊，橫琴嘅住宅賣緊4-5萬打底，貴啲嘅話6-7萬嘅價錢。同埋十字門呢邊呢，華發灣仔1號買翻我哋睇海景嘅大積嘅，買6-7萬1平方啊。前面就係我哋嘅中央商務區，十字門呢邊。咁我哋樓盤呢度咧只賣緊單價15000左右嘅價錢，非常之抵嘅。係啊，高峰嗰時賣緊3萬幾嘅，而家發展商只需要成本價。係啊，回籠資金只需要成本價。呢個你哋唔需要擔心，呢個價錢係期樓係現樓嘅，唔擔心收唔到樓係現樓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咁我哋呢度交通嚟講嘅都係方便嘅。咁後面就有翻我哋嘅金海大橋啦，翻橫琴呢邊都係15分鐘嘅。咁翻到港珠澳大橋呢邊都係20零分鐘嘅時間嘅，走翻我哋嘅紅鶴大橋啊、香海大橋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係啊，同埋買嘢到翻我哋最大嘅商超華發商都係10分鐘嘅時間，畢竟我哋呢度都係航空新城呢邊啦。係啊，咁一陣間我哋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區位圖啦。咁事不宜遲，一陣間去睇睇啦。好啦，嚟到呢邊同大家介紹緊我哋嘅區位圖啦，我哋所處嘅位置。咁我哋所處嘅位置就係我哋呢度啊，觀海200里啦。咁旁邊有翻我哋幼稚園啦，同埋我哋呢個片區係濱海商務片區嚟嘅。咁上翻嚟少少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呢邊啊，歌劇院啊，同埋我哋嘅5星級酒店茂林大酒店呢邊係啊，行街食飯過嚟呢邊都係10分鐘嘅時間嘅。咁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濱海商務區，從冇到而家啦。咁2020年係一片荒地嚟嘅，咁21年就有翻我哋嘅幾個樓盤嘅，有翻我哋嘅萬科同埋華發嘅樓盤，係啊。跟住22年咧就有翻我哋嘅幾個樓盤已經封晒頂啦，係啊。咁23年呢邊就交咗樓嘅，係啊。咁24年就發展成一個片區咁啦。係啊，咁事不宜遲，上去睇睇我哋樣板間啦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而家上到我哋嘅示範單位8棟6樓嘅，咁呢個係06戶型嘅。咁你睇翻我哋嘅格局圖啦，平面圖啦，係啊，佢係3房2廳2衛嘅。咁呢個係東南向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贈送空間啦，即係門口呢度係我哋嘅，等於我哋嘅贈送空間，私人獨享嘅。咁入門玄關位就係我哋嘅右手邊，可以做翻我哋嘅收納空間嘅呢度，係啊。咁啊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咁廚房係做咗我哋嘅開放式嘅。可以開放式，可以封閉式，咁你拉翻呢個趟門嘅話，又變成翻我哋嘅風伯氣式。咁呢度廚房呢度仲有我哋嘅2個採光窗嘅，係啊，打開嘅話都係非常斜風嘅，係啊。到時交付嘅話，嗰啲廚具都係送俾你嘅，同埋我哋嘅生件頭、油煙機都係豐泰嚟嘅，爐頭、消毒櫃。係啊，我哋嘅玄關呢排又做咗我哋嘅收納空間嘅，係啊。咁我哋嘅飯廳嘅位置係容納咗我哋嘅4人個飯廳位啦，係啊。兩邊拉出嚟少少，坐翻5個6個人都係足夠空間容納嘅。咁呢度飯廳仲有翻我哋嘅採光窗啦，打開嘅話都係斜風嘅，係啊。咁我哋客廳呢度就係做咗個橫廳嘅，係啊，有3米幾嘅行廳，咁坐喺呢度睇電視同埋睇埋我哋嘅海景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客廳出嚟就係我哋陽台，咁陽台呢度係非常之正嘅，係啊，朝東南嘅，睇翻我哋嘅成個珠海嘅海景。咁前面就係我哋嘅十字門啦，咁呢邊就係我哋嘅橫琴啦，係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金海大橋嘅。咁頭先我哋咧睇翻我哋嘅城軌係呢度走嘅，係啊，金海大橋，係啊，金海大橋開通咗之後，我哋呢度過去
橫琴呢邊非常之近嘅，15分鐘嘅時間到翻橫琴。橫琴呢邊嘅樓價你都知道啦，橫琴呢邊賣緊4-5萬蚊，最平嘅4-5萬蚊一平方嘅住宅，如果貴啲嘅話6-7萬蚊一平方嘅。咁我哋第一間嘅次鑊，咁呢間係做咗我哋兒童房啦，係啊，配埋我哋嘅飄窗位，係空間都係足夠嘅兒童房。畢竟佢係89平方啦。咁過嚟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係啊，仲送埋我哋嘅飄窗位。係，咁呢間就係我哋嘅第二間次鑊咧。咁呢間係如果你覺得房間細嘅話，可以推出嚟嘅，將我哋嘅陽台冇咁大。咁呢個陽台係我哋嘅亮點嘅，睇翻我哋嘅非常之舒服嘅海景。係啊，最後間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呢間主人房都係同樣入門口嘅位置，右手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。咁呢個洗手間就做得 OK 啦，都比較闊落嘅。係啊，飄台位都係贈送嘅。係啊，睇佢咁長嘅手都係擺開都係夠放嘅，2-3個人都係唔覺得窄嘅。OK。介紹翻我哋呢邊嘅係，咁我哋呢邊係做咗一排嘅櫃嘅，衣櫃嘅。咁我哋呢度擺咗米半嘅床嘅，3邊落地都係冇問題。咁兩邊可以擺翻我哋嘅床頭櫃都係足夠空間嘅，同埋呢度飄窗位都係可以配埋。如果你中意2米嘅床嘅，配埋我哋飄窗位都係足夠空間。有主人房同樣係開間睇翻我哋朝東南位嘅，睇翻海景，係啊，冇遮擋嘅海景，橫琴。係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咁我哋直接睇翻下一個面積嘅，一經到底。係啊，呢度而家賣緊15,000-16,000蚊左右嘅價錢啊，非常之抵啊。係啊，全屋用嘅材料都係喺度展示。係啊，呢度而家係現樓係賣緊15,000-16,000蚊左右嘅價錢，之前樓花仲賣緊3萬幾蚊嘅價錢。咁呢個就要睇翻我哋嘅細則嘅，咁呢個係我哋嘅67平方嘅2房一廳一衛嘅，係啊。如果中意細面積嘅呢個都 OK 嘅，係比較少翻嚟住嘅啦。咁我哋呢個門都係我哋嘅防火門嘅，3合一嘅智能密碼鎖匙，係啊。咁過嚟係我哋嘅廚房，開放式嘅廚房，同樣都係交付標準，就係咁樣所見即所得嘅，方體嘅3件套。油煙機、爐頭、消毒櫃，同埋我哋嘅預留咗單開門嘅冰箱位置。跟住我哋嘅廚房同樣係帶咗我哋嘅2個嘅採光窗。睇下廚房都係可以封閉式，可以開放式，係拉過嚟嘅話就係封閉式嘅。咁而家做翻嗰啲設計好興嘅。咁我哋嘅飯廳嘅位置呢度係擺咗我哋嘅長方形嘅飯台，都係可以嘅，容納翻6個人、8個人。係咁，我哋客廳呢度都雖然60幾平方，都有我哋嘅3米幾開間、3米5嘅開間嘅。咁呢個就係睇翻我哋嘅園林嘅，係啊，同埋我哋前面個學校呢度。OK。咁我哋呢個樓盤都係小高層嘅，住起身非常之舒服。同係都係萬科嘅樓盤，萬科嘅物業。呢個就冇開燈，可能睇翻我哋嘅洗手間有啲光線唔係幾足夠，但係未開燈嘅情況下咧，睇到我哋嘅光線係 OK 嘅，係啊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同樣交付係咁樣，同埋呢個鏡都係做好晒翻俾你嘅。咁我哋嘅嗰間係次鑊，咁呢間次鑊咧係畢竟係67平方嘅，如果你上米5嘅床嘅話，配埋我哋飄窗位，配埋到呢度就呢度做翻我哋嘅一排嘅櫃嘅話，空間咧係足夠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嘅次鑊係睇翻我哋園林嘅西南向嘅。咁最後間係我哋嘅主人房啊。咁呢間主人房係飄窗位都係唔計面積嘅，嗰啲等於贈送嘅。冇錯，係啊。係啊，可以擺翻我哋嘅米5嘅床，都係3米6床，都係可以嘅。係，嗰依間主人房有我哋嘅2個倉嘅，等於南北對流嘅。好，咁我哋直接睇翻我哋另外一個面積啊。
OK，咁再睇翻呢個面積就係我哋嘅89平方嘅，同樣同啱先個89，但係朝向唔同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平面圖。咁呢個係南北對流嘅做到。係呢度就係膠附標準啦。影一影先點啊？收一收呢個用嘅材料係萬科嘅膠標都係 OK 嘅。同樣入門就係我哋嘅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做翻我哋嘅收納櫃啊，似翻啱先個弧形咁係。係呢邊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，係可以開放式，可以封閉式，廚具都係做好晒翻俾你嘅。同樣嘅係星盆，同埋呢個都係帶埋我哋嘅兩扇門嘅採光窗嘅。同樣都係三件套方太嚟嘅。呢度預留咗我哋嘅冰箱嘅位置，係冇錯。咁過嚟就係我哋嘅飯廳嘅位置。咁飯廳個位置呢度都有翻我哋嘅窗可以睇翻我哋嘅海景嘅，係啊，非常之舒服嘅海景，無遮擋嘅海景，係啊，非常之開揚，睇翻我哋嘅十字門啊、橫琴啊，係啊，飯廳呢度係咩擺翻長方形，容納6個人都係足夠空間嘅。到咗我哋嘅客廁，咁呢間客廁係啊，所見即所得嘅，交付就係咁樣嘅，係乾濕分離，帶埋我哋嘅採光窗。OK， 咁呢邊我哋嘅客廳嘅話就係呢個客廳呢度有我哋2個陽台嘅，前後有陽台。先影影呢邊嘅陽台，呢邊個陽台睇翻我哋嘅園林嘅。係啊，呢邊可以你擺翻我哋嘅洗衣機、晾衫都可以。呢邊就係呢個陽台就係睇翻我哋嘅無遮擋嘅海景，可以擺翻個茶几喺呢度，一直睇翻我哋嘅海景啊，一邊嘆茶，一邊打邊爐，一邊喺呢度燒烤，睇翻我哋嘅海景。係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對面橫琴同埋十字門睇翻，千億配套呢邊。咁呢度我哋嘅客廳呢度係擺翻我哋嘅3米嘅梳化都係足夠嘅，喺呢度睇電視睇埋海景。我覺得嗰個海景仲好睇啦。OK， 咁呢間係我哋嘅第一間臥室啦。咁呢度就係前幾日話加沙颱風係吹咗嘅。而家維修緊，係啊，呢度都係擺翻1.2米嘅床，批埋飄窗位都係足夠空間，做埋我哋嘅係啊。咁呢間就係我哋嘅長輩房，同樣長輩房都係我睇翻我哋嘅海景嘅3海間，細開間啊，等於個廚房睇海景，客廳睇海景，長輩房睇埋我哋嘅海景，跟住主人房都係睇埋海景嘅。呢間都係有我哋嘅9平方左右啊，擺1.5米嘅床下都係可以嘅。呢邊做翻我哋一排衣櫃。最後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呢間主人房，咁呢邊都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，所見即所得，同埋呢啲化妝鏡都係做好晒翻俾你嘅，易用易經。跟住呢度就係我哋嘅沐浴區嘅位置，同埋呢個飄台位都係贈送嘅，可以擺翻好多我哋嘅洗頭水、沐熱露啊，係啊，都係可以嘅。係可以一邊坐喺呢度浸腳啊，都係可以嘅。OK， 咁呢邊就係我哋嘅瞓覺嘅地方。咁呢度就唔會似其他戶型格局咁啊。主人房嘅透廁對埋我哋嘅床頭，呢度就係擺翻我哋嘅床，同樣係睇翻非常之舒服嘅海景。係啊，主人房都係做咗我哋嘅2個窗嘅，可以南北對流咁。咁呢度都係睇翻我哋嘅園林嘅，係。咁呢個面積就睇晒啦，仲有一個面積，係啊，冇錯。咁佢租咗4個洋晚間嘅。咁最後一個面積係我哋嘅79嘅，係啊，我哋影咗2個89，一個67。咁呢個係79嘅，啱先交附標就影咗俾大家睇咧，咁樣影一影嗰個平面圖咧。咁呢個都係有翻我哋嘅空間嘅，入門呢度，影入戶都係擺翻我哋嘅鞋櫃喺側邊，都係呢個就係我哋屍體獨享嘅，係。同樣入門魚缸位都係呢邊做咗我哋嘅收納空間嘅，係啊，冇錯。咁我閂埋個門，同樣係收納空間嘅，擺翻我哋嘅鞋啊，係啊。呢邊都係做翻我哋嘅收納空間，擺
或者咁樣設計咧，就係坐喺呢度換鞋，係。咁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同樣係開放式嘅廚房，可以封閉式，三件套都係標配嘅，方太嘅。同樣係預留咗個單開門嘅冰箱嘅，係啊。如果你覺得唔夠用咁，可以做埋我哋嘅到頂嘅冰箱嘅。同樣係呢度都係明窗嘅，廚房都做埋明窗，係啊，打開非常斜風嘅。不過啲廚具都係做好晒嘅。過嚟就係我哋嘅飯廳，咁飯廳呢度係擺咗4人位嘅餐台嘅，係啊，都係足夠空間嘅。咁呢邊都係擺咗我哋嘅設計嘅話，擺翻我哋嘅收納空間，擺翻我哋嘅名酒啊、名茶啊、咖啡都係可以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嘅位置，咁客廳係3.5米嘅開間啦，係啊。咁同樣係睇海景嘅呢個面積，係啊。出嚟就係我哋嘅陽台，咁呢個陽台咧係睇翻我哋嘅係啊海景嘅。咁前面嗰個城計有冇睇到？攝影師拉近少少睇啊，係啊係啊，有冇睇到我哋嘅城計？係啊，呢個城計直接鬥翻我哋橫琴同埋珠海拱北呢邊嘅，係啊，冇錯，係啊，睇翻橫琴，咁呢邊橫琴啦 ，OK。咁介紹翻我哋嘅靜區嘅位置啦。咁靜區嘅位置呢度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。係啊，洗手間同樣係乾濕分離嘅，材料展示都係展示翻嘅，鋁窗材料係啊，木質複合門嘅呢個。咁第一間房就係呢個就係設計咗嘅茶室啦。即係如果你冇咁多人住嘅話，可以按照佢呢個設計啊，即係有啲似日本嘅咁樣嘆茶喺呢度，太係我哋個海景，係啊，係啊，可以嘅個海景，無遮擋啊。OK，咁第二間係我哋嘅臥室啦，咁呢間係我兒童房啦，係啊，呢度同樣係睇翻海景嘅。都係東南向嘅，4開間朝南嘅，客廳朝南，係啊，呢間朝南，主人房朝南，茶室朝南，主人房係啊，咁呢間主人房，咁呢間嗰個洗手間都係闊落嘅，係啊，畢竟係79平方嘅2房，係啊，沐浴區嘅位置都係足夠嘅，係啊。我嘅手咧係咁長嘅手拉直，係啊，咁呢啲到時膠布都係做好晒嘅，同埋帶埋我哋嘅採光窗、鋁窗材料。咁主人房呢度係擺咗1.5米嘅床嘅，係啊，咁呢度飄窗位係贈送唔計面積嘅，擺埋兩邊嘅床頭櫃都係足夠。如果你中意床大啲嘅話，可以拼埋我哋呢邊嘅飄窗啊，2米嘅床都係可以嘅。咁衣櫃都係做一排嘅衣櫃，到時都係設計翻嘅。咁呢邊主人房同樣係睇翻無遮擋嘅海景。係啊，而家嘅12點鐘左右嘅，唔係12點2點鐘左右嘅時間，係啊，睇到嘅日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好，咁而家來到我哋嘅示範單位，呢一棟就係我哋嘅一棟大面積嘅5樓嘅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平面圖，95平方嘅3房2廳2衛嚟嘅。嚇，咁入門呢度就係我哋嘅飯廳，呢度係啊，飯廳係擺咗個長方形嘅飯廳嘅，容納翻6個人足夠嘅。咁我哋呢邊右手邊仲係我哋嘅收納空間嘅，可以擺翻我哋包包，係啊，鞋都係可以嘅。咁呢間就係我哋嘅次臥咧，咁呢間次臥都係嘅，都同樣係睇翻我哋嘅海景嘅，連接翻我哋嘅露台嘅。咁再過嚟就係我哋嘅廚房咧，廚房係都係做咗個咁樣嘅設計啊，係啊， U 型嘅廚房，可以開放式，可以封閉式，同樣係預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嘅位置，係啊，可以擺翻我哋嘅到頂個冰箱，係如果多嘢擺嘅話，係同樣係3件套嘅方台嘅，有煙機、爐頭、燒錄櫃，同樣廚房咧帶埋我哋嘅明窗嘅，係啊，可以開嘅，係啊，睇翻個園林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嘅位置，咁客廳嘅位置同樣係3.5米嘅開間嘅，
同樣客廳出翻嚟，我哋嘅露台係睇翻我哋嘅海景嘅，冇遮擋嘅海景，非常之舒服。同埋睇翻我哋嘅無邊際嘅泳池嘅。咁對面就係我哋橫琴同埋我哋嘅十字門片區，都睇到我哋嘅澳門塔嘅尖尖嗰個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嚟到我哋嘅正區嘅位置，咁正區嘅位置第二間嘅次卧係我哋嘅兒童房啦。同樣係做咗個榻榻米嘅，將個飄台位係卜咗，係啊，睇翻我哋嘅海景嘅，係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四開間嘅睇海景，最後間係我哋嘅呢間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係啊，乾濕分離，帶埋我哋嘅採光窗，係啊，咁嗰啲係鏡面都係做好晒翻俾你嘅，係啊。最後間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呢間主人房就係整體空間比我哋啱先89大好多嘅，同樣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帶埋我哋嘅採光窗，交付就係咁樣嘅。係，跟住我哋呢邊就係做咗我哋嘅收納空間啦。咁呢個係擺咗米5嘅床嘅，兩邊擺翻我哋嘅床頭櫃，都係足夠空間嘅。咁呢個飄窗位到時如果想要大啲嘅床鋪埋呢邊都係可以嘅。同樣主人房係坐喺我哋嘅飄窗位呢，要睇翻我哋嘅海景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因為飄窗位可以設計翻我哋嘅呢度係工作都係非常之舒服嘅，係啊。咁呢個面積睇完，我哋就直接過去睇翻我哋嘅136平方。咁136平方係4房嘅，3個圍3間嘅，2個透廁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度係一梯2戶嘅。咁呢個136平方嘅就係我哋嘅4房2廳2衛嘅，係啊。睇翻我哋平面圖，係啊。咁入門就係擺咗我哋嘅圓台啊，即係餐廳位呢度係擺咗我哋嘅圓台啊，容納6個人咧係足夠空間嘅。咁呢度仲有翻我哋嘅露台啊，呢個係南北對流嘅，呢個露台係封咗嘅，暫時係睇唔到嘅。係啊。得有部分業主咧都交咗樓嘅，啱先我哋上嚟電梯嗰時咧睇到有業主係啊買餸翻嚟，係啊。咁過嚟就係我哋橫廳嘅設計啦，係啊，我哋餐廳橫廳嘅設計。咁原本呢度係一間房嘅，而家佢係設計翻我哋呢度個茶室啊，飲茶室啊。如果你唔夠房間住，可以將呢度做翻一間房嘅。係咁，我哋客廳嘅位置，客廳呢度都係有我哋嘅4米嘅開間嘅。同樣係呢度客廳出翻我哋露台，都係睇翻我哋嘅海景嘅。咁呢度一邊睇電視，呢邊右手邊睇翻我哋海景，非常之舒服嘅。係啊，咁呢個陽台係夠長咯。係啊，同樣係呢個海景係冇遮擋嘅，非常之長嘅陽台嘅。係有我哋嘅8米幾嘅陽台，係啊，非常之舒服嘅。係啊，前面睇翻我哋嘅十字門片區啊、橫琴片區啊，係啊，同埋呢邊就係睇翻我哋嘅金海大橋啦。係啊，咁我哋露台呢度咧睇出嚟嘅景觀，呢度發展商都展示嘅，睇翻個澳門塔㗎，係啊，啱先睇到尖尖嗰個澳門塔嘅，係啊，珠海中心，係啊，格力同埋橫琴呢邊，華人啊、抖音集團啊、乜嘢中海啊都係嘅。咁我哋呢個廚房係同樣係咁樣嘅設計嘅， U 型嘅廚房，可以開放，可以封閉。係啊，同樣係3件套贈送俾你嘅，方太各展一線品牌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啱先所講嘅採光窗啊，係啊，可以封可以關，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嚟到正區嘅位置，咁正區嘅位置呢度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係啊。咁同樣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同樣係空間都唔細㗎，我嘅手可以伸得直嘅。同樣呢度飄台位都係贈送嘅，係啊，可以坐喺呢度浸下腳都係可以㗎。係，呢啲都係做好晒發電嘅，易用易表嘅機。咁我哋呢間第一間嘅次卧就係都係睇翻我哋海景，做埋個榻榻米嘅，做咗米5嘅床，係啊。跟住呢邊係床頭呢度做翻我哋嘅收納空間，同樣睇翻我哋嘅非常之開揚嘅景觀。
咁第二間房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。咁呢間長輩房都係帶埋我哋嘅透廁嘅，擺咗米5嘅床，三邊落地都係冇問題。係啊，飄台位係未 book，如果 book 咗嘅話，整體空間會大翻少少嘅。咁呢度就係睇翻我哋園林嘅長輩房。咁帶埋我哋嘅透廁啦，係啊，同樣係乾濕分離嘅。飄台位都係唔計面積嘅贈送俾你嘅，都係帶埋我哋嘅採光窗。咁最後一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呢間主人房就夠大咯，係啊。咁入門嘅位置就係做翻我哋嘅桑拿空間，擺翻我哋嘅山鞋啊，係啊。咁呢度都係擺咗我哋嘅米5嘅床嘅，係啊，三邊落地可以，係啊。咁我哋床頭櫃都係擺咗好大嘅位置嘅，做翻2米嘅大床都係足夠嘅。同樣呢度都係飄台位係贈送面積嚟嘅，同樣坐喺呢度睇翻我哋嘅景觀非常之開揚嘅。橫琴嘅景觀係啊，十字門同埋我哋嘅海景，無遮擋嘅海景。咁呢個樓盤叫個名都係好匹配嘅，觀海200里都係睇到嘅海200里嘅。咁我哋主人房嘅透廁都係乾濕分離啦，係啊。咁仲帶埋我哋嘅浴缸嘅，係一邊浸水一邊睇翻海景，係非常之舒服嘅，係啊。係啊，咁呢個面積睇晒，今日我哋睇咗我哋嘅6個示範單位啊，而家真係好抵嘅，發展商嘅好有誠意啊，係只需要收翻成本價啦，15000、16000嘅價錢就可以攞低啦，係啊，非常之抵嘅，仲係現樓添，之前期樓咧仲賣緊3萬幾蚊嘅價錢嘅，所以而家嚟講嘅發展商只收翻成本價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嗱聲預約我出嚟睇樓啦，或者點我右上方嘅2維碼。諮詢翻各大樓盤最新價單都係我協嘅。咁今期節目我就介紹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